功夫呢樣嘢㗎啦。差唔多你查牛津字典都有呢個詞語㗎啦。香港其中有一樣軟實力，其實就係香港嘅武打片，李小龍啊、成龍啊、李連杰啊、甄子丹、楊紫瓊，呢啲全部都係喺香港嗰度拍佢哋嘅電影，建立咗一個品牌形象。唔單止香港、日本啊、韓國啊，仲有好多東南亞、North America 啦，全世界都係有個演場嘅。如果唔係我根本都唔係呢度嘅啦。80年代、90年代荷里活個個都講得香港動作電影係一個潮流。呢10幾年我哋的而且確係已經好似被遺忘咗嗰樣嘢啦。係咪香港動作片已經過去呢？呢個係一個初衷。我哋點解我哋要拍火遮眼？我哋好唔好嘗試再闖世界？老闆俾我哋嘅要求好簡單嘅，佢希望一個香港武打動作傳統嘅精神嘅動作片，但係要有新嘅元素，叫做夢想成真。因為由細到大都好希望可以做到一套自己睇咁多呢啲武打片啦，好希望做到一套自己心目中有一個標準嘅動作片。希望可以將香港嘅武打動作呢個類型嘅電影，可以再一次呈現俾全世界嘅觀眾。好啦 ，OK， we win， we win。9月嘅時候喺多倫多國際電影節嗰度有一場即係叫做世界首映啦。我記得當時喺影廳咧，大部分都係外國觀眾嚟嘅，好興奮。去到有一啲打嘅位啊，嗰啲佢哋真係覺得好似以前我細個睇 Rocky 第4集我喺戲院睇嗰陣時，真係個個都睇到有啲位叫啊、拍手掌啊嗰啲。我覺得嗰個係一個好直接嘅反應嚟嘅。嗰日就真係好開心嘅，好多時候咁啊嘛，我哋覺得好，人哋覺得唔好，即係呢啲係經常都會發生咁嘅事。今次就我哋 surprise 係，我哋覺得好，不過人哋覺得非常好。Was perfect. I was loving every minute of it. It blew my mind. I didn't close my mouth for, I'd say, majority of that movie. I was aghast and agape. Crazy action film. First Midnight Madness would not have it any other way. That was a relentless film, and I loved it. 一個好好嘅經驗，我亦都即係一個實驗咯，知道自己原來係成功啦，有啲嘢係做到啦。其實好多人都係哇 ，this film is insane。點樣 describe 呢套戲？跟住佢哋話 Holy shit， 即係佢哋諗咗幾日之後，一句 Holy shit。